咁同埋咧嗰個時間咧係好寶貴啊！即係點樣就善用啲。嗱，呢啲唔係叫做 technique 啊，唔係叫做咩工程式嗰啲咁嘅嘢。咁譬如講嗱，你係初信啲㗎，你讀出埃及記幾多尺幾多寸咁樣嗰啲啊，點整個嘢？當時咧未夠成熟去了解嗰個意思啊。或者讀到啲家譜，邊個生邊個邊生邊個，讀到咁就讀完咯。咁實際都好有意思嘅。不過即係你未曾個程度嚟明白，所以你好緊要就話咧，讀嘅內容，你默想嘅內容係好重要。詩歌一樣啫嘛。咁成日咁多首詩歌，有啲唱得咁熟，我仲會唱佢啦。因為真係有唔同噶，譬如有啲詩就愛嚟追求嘅，或者就係個真相冇咁提升你心靈嘅，影響你冇講到咁厲害真相噶。咁你唱咗一首歌咧，咁唔係冇用嘅。有時可能嗰首歌雖然係冇咁多真相，咁有時即係講啊，有時啊，如果神係用佢啦，可能就一兩樣真相可以就提醒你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個內容更加感動你，真相更加寶貴有用啲啊。諗我講咗咁多，而家明咗，我就唔係俾你一啲叫做 technique， 俾啲好似啲工程式咁啊，咁自然會咁發生啊，冇咁事啊。就算人都唔會啊。我問你點樣想象到你兩個朋友，你呢次又會傾偈，就會完全照着你所想嘅完全一樣啊？冇可能嘅事。咁我哋有呢位朋友更加好添啊，因為佢最知道我需要，佢係最好嘅。有一樣嘢必定得到嘅就係佢必定親近我。我得到佢俾我哋嘢，咁不過最緊要就我哋個心啊，使我哋心唔好去咩阻礙，同埋最正常嘅嗰種咧嚟享受佢自己。好啦，所以而家講我簡單一啲，所以點啊？我哋咧幫佢有一個心嘅 fellowship。我哋唔係淨係讀聖經，可能以為我哋去親主就係讀聖經，咁梗係緊要啦。因為佢係會用佢嘅話啊嘛，聖人就會用佢嘅話，用真理，同埋佢係會教我哋開眼睛啊嘛。呢個情書嚟噶。咁有埋情人喺度，咁但係我哋唔係為着讀聖經而讀聖經，或者節明白色咁簡單。我係幫你一位主親近，而親近主我都有時但係講得太多時驚你啊，都會冇注意到。我覺得如果加多句仲好，或者你做好啲添唔得噶，親近敬拜主去，咁你就唔會忽略咗。嗱，如果講敬拜咧，你就即刻你就好難話當咗係讀聖經，但係點你會注意到你要深一啲嘅。即係要甚至入到深嘅敬拜裏邊，所以以後有時咧可以加埋兩個字好噶，我親近敬拜主。嗱，好似亞伯拉罕咁講咗話，去拜一拜。以前嗰人咧都未有聖經，舊約好多時佢早年啲更加少，就以後有都以後冇咁完備，冇咁多卷寫晒，有晒寫晒咁卷佢都冇辦法拎咁多卷，或者就算佢一窮啲都冇法，所以幫佢係更深相會。人都係一樣嘅喎，咁平時咧，大家一齊喺屋企嘅時候咧，咁都知道大家同在，同埋大家都有傾下偈，緊講幾句啊。但係有啲情況可以咧，有個深啲嘅約會，可能佢出去邊度食下嘢，親密啲傾偈。咁啊，幫主都係咁噶，我哋咧就有幫同在，咁但係都需要啲時間咧，係比較特別，完全專注啊，放低晒其他嘢，深入啲。實係好多都一樣嘅咋，因為神造人都有程度，我哋係咪先咁？唔係咩叫神神秘秘噶，冇乜呢樣嘢。咁個有啲叫做 mystic 咁樣，咁奧秘口，你成日嗰啲咁叫名，成日講啲神，咁完全冇乜神秘。佢係真，我真，朋友，完全冇神秘嘅嘢噶。咁但係當然有無窮嘅深度啊。咁當你都有心想認識更深吓，知道更多係咪先？如果你愛個人，你想認識多啲啊。咁另外咧，或者想知道個心意啊，或者包括其他嘢，我唔想，我睇咁多啊。咁都係好，但係最重要都係幫佢更深嘅相會，幫佢種 fellowship 相交，同埋咧愛佢更深，就係敬拜。敬拜你知道係幫個心靈俾佢吸引住，幫佢一種心靈更深嘅情愛交流，或者心靈相擁抱。第二，我哋係用心靈，所以我最緊要係有個心。譬如咧，有啲人佢讀書唔係一定需要咁深噶，有啲基督徒就可能失敗咗犯緊罪，佢仲可以讀書、咪書。考試，或者可能主叫親人主，佢唔去，個心已經幫主疏遠咗，佢但係可以係猛咪買翻個腦啊，同埋繼續咁去，佢心唔使預備好噶心。但係如果我哋親近佢咧，你冇可能犯緊罪，你有罪唔悔改可以親近到佢。唔係話佢唔喺度，
而係你自己搞出一啲隔膜。所以咧，我哋要用心啊，全部。無論你讀幾多書，你咩大畢業，你攞晒所有啲證書，我幫你講啊，你讀聖經，可能你真係一竅不通。如果佢缺咗個心，即係個腦可以研究，佢即係好多錯嘢睇到。咁有啲人喺度駁聖經喺度啦，批評聖經，呢啲根本你睇佢一個蠢材嚟嘅，未識佢都唔識嘢，根本唔認識。嗱，我係需要承開嘅。嗱，你諗你未信主之前，你睇下讀聖經你成對點？中間有幾多個以前讀書有聖經堂嘅舉手？嗱，我問你嗰陣時，你明白幾多咧？個滋味如何咧？你有冇話咧？嗰陣時由呢本聖經去到好嘅地方去讀咧，慢慢喺度享受下咧？你實冇啊，得唔好咧？你而家知道嗰陣時好唔明啊，一片空白。仲要用心靈，好重要。佢好清楚，佢話咧用心靈同誠實敬拜佢。我真係定個心靈，有罪反悔改先，從心發出嘅幫佢講嘢，唱詩都從心發出，唔係喺度就咁唱首歌詞咁唱咗自己。好似咧唱得嚟快樂下咁嘅算數，我向佢歌唱，佢想發出。嗱，另外我哋去係可以有尋佢面嘅能力㗎，呢聖叫我哋幫佢尋佢面，佢尋佢面即係根本即係幫佢嗰種 fellowship 嘅，幫面對面嗰種即係好近好親近嘅 fellowship。咁佢能力當然呢可以禱告啊，叫佢幫我哋啊好多嘢，無論係親近緊佢嘅時候，或者佢對我成個人咧，佢俾我心力嗰頭或者侍服嗰咁嘅嘢。即係尋佢啦，